係你要注意啲名詞啊，因為好多時候啲名詞咧就好得意嘅。OK， 嗱邊個未等嘅？等陣靈感到嘅時候啊。嗱，第一個咧就係個 file， 睇唔睇到？我而家講緊嘅係個頁咧就係 F_Frank-1。第一個打橫嗰格咧就係 file 㗎，佢指嘅 file 咧，佢指嘅 file 係講呢一個咩咧？講 data file， 因為你 in general file 乜嘢 file 都係 file 啊嘛，係咪？咁你 file back 咪 back up 曬所有嘢咧，佢冇 define 得咁仔細嘅，所以個 file 其實佢講嘅係好多時候講啲 data file 啊，或者係嗰啲你自己嘅嗰啲 file。好啦，然後第二個 system image 嘅 back up 咧。實際上係講成個 hard drive 嘅 backup， 即係喺 Visa 佢叫做 complete PC backup， 或者你 XP 嘅時候曾經用過學過嘅 ASR automatic system 呢個 recovery。咁呢三個即係 XP 裏就叫做 ASR automatic system recovery，Visa 叫做 complete PC backup， 而家 Windows 7咧就叫做 system image backup。咁我覺得咧呢兩個名都幾，後邊嗰兩個名都幾好嘅。image 嘅意思係咩咧？你再心諗下佢 ，image 係影咗張相落嚟，影咗張相落嚟嘅意思，我哋成日講唔單止嗰啲嘢嘅 availability， 而且個位置係固定嘅，係咪？你影咗相，你企左邊就企左邊，企右邊就企右邊，咁所以變咗咧個 hard drive 裏頭啲嘢點等咧個 positioning 係固定嘅。咁所以變咗呢樣嘢咧，你要知道下佢個用字嘅問題。原來 previous version 啊，同埋 system restore 已經講咗啦，就唔係成個 hard drive 啦，淨係嗰個 system file。咁所以變咗佢個 backup 喺 F1 個 section 咧有4種唔同嘅 backup， 咁你要分清楚。咁我哋要講嘅同要提嘅咧就係成個 hard drive backup 啦。即係話有時你個 computer 亂晒大龍啊，搞到呢個七彩啊，又 damage 啊，又呢一個 virus 啊，點解又有 conflict 啊，點解有 incompatibility 啊，阿媽都唔認得。咁嘅時候咧，唯一頭先我哋開場咧，咪洗機咯，我洗咗好多次啦，我知道點洗翻佢。好啦，咁即係呢個係一個辦法啦。但係當然，如果假如間你一洗咗咧，變咗好多 program 冇咗啊，諸如此類嘅嘢，咁你就要喺你個機正常嘅時候咧，咁你就可以將嗰個 computer 嘅嘢 back up 起上嚟。咁然後咧就翻轉頭。咁尤其係有啲細路仔啊，或者其他佢呢啲機嘅話，有啲咩問題嘅時候咧，咁你就可以保證佢啲人調翻正常。咁呢個就係成個 system 嘅 back up。好啦，喺 G1 嗰個 section G George 嗰度，佢 back up your pro system settings and files， 呢個其實就係 image 嚟啦。佢又講到好鬼論盡嘅 ，OK？ 英文人寫英文都好難揾出啲好準確嘅字噶嘛，係咪？同埋點解中文人要讀中文係嘅係咪？唔係個個掂㗎嘛，所以佢呢度咧所謂個題 title back up your programs system settings and files， 咁即係 everything 啦。咁 everything 即係 hard drive 咯。成個 hard drive backup， 咁呢度就係跟呢一度啦，咁所以變咗咧，我而家就講一講，如果你唔係太咩嘅時候咧，你就跟一跟，即係話有時你哋講一講條路點樣去，咁你如果真係做嘅時候咧，就唔會你慢慢睇，但係最終你都要睇嘅，如果你真係要跟佢去做，咁我就建議你咧，是但有一架機你唔係好緊要嘅，或者俾你做下教飛先，如果唔係咧，就慢慢我要翻嚟揼過去先，整翻晒都冇用 ，OK？ 咁然後咧喺 Age section 嗰度咧調翻轉頭咧就 restore 啦，即係話你 back up 咗之後，in case 有問題嘅時候點樣 restore 翻轉頭咧？咁呢個就係呢個 G 同 Age 兩個 section 就係講呢啲咁嘅嘢。咁然後你再要清楚知道咩叫 system image 啊嗰啲嘢，再解畫下咧，咁就 I section 啊一路跟住落 ，OK？ 咁呢個咧呢幾個咧都係關係到 system 嘅。好啦，咁然後咧喺 G section 嗰度咧就有一個新嘅 Windows 7特別有嘅，咁但係有一樣嘢我唔敢話肯定咧，就係話你究竟而家新嘅嗰個係淨係 Home 嘅嗰個 Edition 有啊，抑或係淨係呢一個呢個 Ultimate 個有咧？唔知呢個 feature。如果你而家已經揸住一架機係 Windows 7嘅，你翻去睇睇，咁然後你話俾我聽，就係 J-1 嗰頁嗰個 function 嗰個 feature， 就係話 create 一個 system repair disk。呢樣嘢舊時 Windows 係冇嘅。嗱，你明唔明一樣嘢？如果你揸住個 notebook，舊時我哋教 troubleshooting 啊，教好多嘢嘅時候咧，咁啊，我個係 pre-install 嘅，呢個 Toshiba 冇俾隻碟我喎 ，HP 冇俾隻碟佢喎 ，Dell 冇俾隻碟我，咁我點用隻碟開機啊咁？呢個問題就傾喺度啦。咁以前咧就要用 third party 嘅 program，
係嘛？即係要用true image 啊、ghost 啊諸如此類去做呢個 backup。咁而家 Windows 7就唔係啦，食埋佢碗飯啦，就自己同你整一隻 boot up。就係如果就算你個 computer 買嘅時候冇跟碟嚟嘅時候咧，佢可以同你整一隻 boot up 嘅碟，就唔係成隻 Windows 嘅碟，就為咗前面嗰橛，等你可以用頭先嗰個 image 嘅 backup 嚟做 restore。咁呢個就解決咗好多 notebook computer 啊、原裝機嘅問題。咁 XP 佢冇都好啊，但係你可以自己做翻嗰個boot up 嗰隻軟碟。你嗰隻 Windows 嘅碟啊嘛，點樣做啊？即係 boot up 翻去即係開翻機啊，即係 你唔記得咗 XP 裏頭點樣做 ASR？ASR 我有啊，我而家唔係同你講呢樣嘢，我而家當話唔係backup 嗰啲成啊，就係話點樣開機啊，即係你。我而家講緊 backup，你而家話我講嗰啲成啊嗰啲。而家就係講緊 backup 同 restore 係咪先？嗱，如果假如而家你做呢樣嘢嘅時候咧，你話點樣開機？你個機開唔到，或者你想 backup 嘅時候，頭先嚟講架車要停咗，然後先至能夠全部清洗佢做噶嘛。咁你唔能夠依賴個 hard drive 開機啊嘛。你仲依賴個 hard drive 開機，我點樣做成軍人通通切換咧？咁你一定要係用 CD 或者 DVD 去開機啊嘛。嗰隻 CD 或者 DVD 一定要係 Windows 嗰隻 CD 或者 DVD 啊嘛。好啦，咁既然係咁嘅時候，你去邊度揾嗰隻 Windows 嘅 CD 或者 DVD 咧？如果你個係 desktop 自己砌嘅，咁梗係你有啦。但係如果你個 notebook 係 pre-install 嘅，你就冇嗰隻碟啊嘛。如果佢同你整隻碟出嚟，佢係保證你翻去你買機嘅時候嗰個狀態啊嘛。你翻唔翻去上個上個禮拜我想去嘅地方啊嘛。咁而家呢個時候咪要整一隻專門嘅碟出嚟代替中間個碟咯，係咪先？嗱 ，Microsoft 我頭先話佢踩埋食埋其他嗰碗飯就係咩咧？就係話。本來嗰啲中間人、嗰啲中間公司就係 Toshiba 啊、Dell 啊、Compaq 啊、Hewlett-Packard 嗰啲咧，就攞咗 Microsoft 個 license 就 customize 佢嘅機，就 pre-install 就唔俾碟你啊嘛。咁 Microsoft 話佢唔俾碟你唔緊要，我同你整，係咪先？所以佢又冚過佢咯，係咪先？我同你整，咁所以變咗呢度咧就係佢邊一個start 嘅 list。好啦，咁你而家睇呢度，入翻呢度嘅時候咧。唔係一次過啫個喎，你個碟係為開機，開機之後咧，佢攞嗰個 backup file 係另一回事，係兩個唔同嘅地方，兩樣唔同嘅嘢，明唔明啊？嗰條鎖匙就係嗰隻碟 ，OK， 開咗個碟個夾萬喺邊度，另外一回事，OK， 嗱。如果你我哋講 Windows 7咧，我哋好多時候今晚其實我哋係 base on你有 background 嘅嗰個嘢做過，即係 XP、Vista 你都熟嘅，咁就易辦啦。如果 XP 同 Vista 我哋仲係好生疏嘅時候，咁到啦，就從頭嚟過，係咪先 ？OK， 嗱，我哋如果係 XP 或唔係 Vista 嘅話咧，咁去 complete PC backup 點咧？咁你就去到呢一度 All Program， 你就去 Accessory。然後咧就 System Tools， 咁然後咧就有個 backup 嘅，但係而家呢度咧就冇嘅，你揾都冇個 backup 或者其他嘅 recovery 冇。咁喺呢一個Windows 7嘅咧 Maintenance 係啦，冇錯啦，入嚟呢一度，佢整咗去第二個彈咗去第二個 group 嗰度 ，OK，Maintenance 嗰度，咁然後喺呢度咧就有 backup 同 restore，OK， 嗱咁呢行咧就係 create 一個 system repair list 啦。就係我頭先講嘅，佢同你整一隻碟出嚟。如果你等咗隻 CD 或者 DVD，嗰隻碟第日就可以我哋開機。嗱，開機咩叫做開機？唔係開翻個機去 Windows， 而係開咗個機俾你去整機。你個機唔係個完全冇 software 噶嘛，係咪？唔係開翻 Windows， 而係開咗嚟整機，或者我話啲 text mode 啊，或者其他嘅方式。OK， 咁就係咁多點係開機碟。唔係整翻隻 Windows 都話發達點，你整買咗個 Windows 7，我又整咗隻 Windows 7出嚟，佢周街佢200個親戚，一套都得。你咁諗，你佢哋唔係進化，嗰隻碟淨係我嚟整嘅啫，唔係我嚟裝啫。OK， 好啦，咁然後呢度咧就嚟呢度嘅時候咧，咁我就去睇個 backup 同 restore。咁呢一度咧就係個 create 個 system 嘅 image。OK， 咁呢一個咧佢就會睇
你個 computer 有啲乜嘢要接嘅呢個 backup 嘅 ，OK？ 咁然後咧你一定要睇個 computer，佢而家問你個問題係乜嘢啊？嗱好多時候西人嘅邏輯係調翻轉頭嘅，舊時我哋細路你想擺喺邊度啊？係啦，舊時我哋細佬哥嘅時候，啲老人家話乜你乜咁翻鬼嘅，即係你講嘢咁，即係調翻轉頭講，你西人真係調翻轉頭講嘢喎。嗱你睇下，舊時我哋初嚟30年前睇嗰張英文嘅時候，係嘅睇嗰啲點樣啲加減先後唔啱我哋嘅傳統嘅方式，佢就係咁啊。佢先問你 save 喺邊度，佢唔係問你 back up 乜嘢。你自己諗下，如果我哋嘅文化，你 back up 啲人 back up 啲咩先係咁問你啦？但係如果問你等去邊度先？係咪？嗱，咁所以你答呢個問題咧，就要知道啦。頭先阿 Kenny 講得冇錯，絕對啱啊。Where do you want to save 個 backup？ 佢唔係問你 backup 乜嘢，一定要睇嘅嘢。好多人咧用 computer 咧就乜嘢都唔睇㗎，你又 Linux 未啊？呢度傾 Linux 傾 OK 啊咁咯，係咪？我講我個笑話排隊乜都排隊，舊時大陸嗰啲一見人排隊就排隊，我排隊之後先問前面排咩咁，佢原來排骨灰啱嘅。你要知道問你咩先 ？OK， 大陸嗰啲笑話嚟。OK， 咁呢度咧，你話 back 去個 hard drive。OK， 咁 hard drive 點解會大個 E 出嚟咧？因為個 hard drive C 有嘢，所以佢唔會入 back 去，係咪？你保險箱係離開你屋企噶嘛，唔會喺你屋企裏頭攞啲保險啫，一定要 relocation 啊嘛。咁所以變咗你揀呢度嘅時候咧，佢就話你可以等 D 啦，可以等 E 啦，可以等我個手指仔插到去咧係 K 啦，都得。咁但係唯獨唔會個 C 我，點解咧？個 C 有 Windows 喺度嘛，係嘛？佢唔會 back 去 C 手指仔得啦。係啊，手指仔得佢夠大咪得咯。但係我呢個呢細就得翻1.9 G， 1.19唔得啦。幾多先？我睇呢個 computer 有冇幾多？係啊，即係冇啱喎。係啊，即係冇啱。你個 computer 個答案就係你知道你個 C drive 用咗幾多嚟 back， 佢唔係成個 C drive 有冇嘢等落去㗎。我睇你個 C drive， 咁你咪就睇你個 C drive 幾多。咁你起碼有32以上啊！呢度係咪157 G free of 172 G？呢度即係用咗大概20 G、10 G、20 G， 我呢度齋啫嘛。你再睇下 property， 睇下個圖個名，你分設咗幾多名？又喺15 G， 咁你咪起碼你預15 G 起碼，佢唔會用到15 G 嘅，係咪？你咪知道咯。OK， 咁然後咧，我刪咗呢啲嘅時候咧，咁我就話 back 去 E， 咁於是乎咧，咁就我呢個 next 喺度啦。咁然後咧，佢就問你嗱 back 乜嘢咧？呢個時候就 which drive do you want to include back 嗰度？ OK， 咁然後咧呢度有個 system reserve 嘅，嗱呢兩個咧，呢個咧睇唔睇到啊？佢係兼咗嘅，你揀唔揀到咁㗎啦？呢個咧佢又係嘅，嗱呢個就有得 click 嘅，呢個冇得 click 嘅，點解會冇得 click 啊？你唔 click 佢都 back up 㗎啦，咁你 click 乜鬼啫？係咪？你唔 click 佢都 back up 㗎啦。咁但係你話我 D 呢個 back up 埋，咁你咪 click 埋佢咯，咁就成個全世界都 back up 晒啊嘛。OK， 咁所以變咗咧，呢度就睇呢個選擇。咁如果你假如間係淨係 C 嘅，咁你搞咁多嘢嘅時候咧，咁你就 next 啦。next 嘅時候佢就同你 confirm， 咁然後咧你就去呢一個繼續或者 confirm 你個 backup， 咁於是乎咧佢就可以 save 個 backup， 咁於是乎咧佢就將你 C drive 嘅嘢通通猜麵粉冚唪唥猜埋一嚿，然後就等喺 E 度。好啦，咁你等呢個 E 嗰度咧，你甚至可以 external 嘅，可以手指仔啊嘛。好啦，咁到日你個 C drive 裏頭唔得啦。有問題啦！今日發現啊，上個禮拜我咪上個月做咗一次 backup， 好似隔一次間，下個月今日個 computer 阿媽都唔認得，唔使大陸。咁頭先又係攞翻頭先你講要洗機嘅時候，就洗翻去啱啱裝機嗰陣啊嘛。但係我想洗翻你今日咧，點解？因為我今日之前裝咗好多 program， 好多嘢喺度嘛，我唔使次次都好似買架新機啊嘛。咁於是乎咧，我咪攞翻呢個 backup 出嚟裝佢咯。咁你攞翻個 backup 出嚟，咁我當個 C drive 死咗嘅，咁個 C drive 神細，個 C drive 阿媽都唔認得，咁我就將個 C drive 全部洗晒佢可以 ，format 佢又好，點好，清零好，洗晒佢。咁然後咧，我係咪要揾隻開機碟啊？就係嗰隻碟就係頭先講嗰隻碟，一陣就或者你整個碟出嚟。嗰隻開機碟開咗機之後咧，仲要揾翻嗰個 backup file 啊嘛，個 backup file 喺邊度啊？喺 E 度啊嘛。我頭先叫你洗 C 啫嘛，冇洗 E 啊嘛。係咪？你連個保險箱都洗埋，咁咪梗係好啦，係嘛？咁佢就會喺 E 嗰度，但係頭先係搓埋一嚿啊嘛。咁而家叫佢識得拆先得嘛。咁呢個咪就係將個 image 嘅嘢將佢 restore 翻去個 hard drive 原歸喺雙 C 嗰度。原來有咩就等翻咩，原來點樣等就點樣等，原來等邊度就等邊度。你洗咗 C 嗰啲仲可以開翻。如果你嗰個 backup file 喺個 D 嗰度啊，咁你洗咗個 C 佢都。我頭先講嗰10分鐘。
就係解答呢個問題咯。OK， 嗱簡單再嚟一次，跟住我嘅思路。OK， 我頭先講嘅就係話，而家佢係將成個 C drive 嘅嘢搓埋一嚿，佢知道點樣做。你 C drive 話知你有乜都好，連渣、連垃圾桶、連垃圾桶裏頭啲垃圾都搓埋一嚿，即係100%、1000%，然後就等喺你指定嘅地方。你指定係 E 咁就 E， 你指定係 external， 你指定手指仔，你等得落個手指仔，你覺得安全為止。等喺嗰度就後備。咁到時你個 C 有問題嘅話，哪怕你要將個 C 全部洗到乾乾淨淨，一滴嘢都冇，好嘅壞嘅都冇晒。咁於是乎，如果有一個機制可以將 E drive 裏頭事先保存嘅嘢拎翻出嚟，按照 C 原來嘅嘢等翻落去。C 原來等嘅位置都照等，咁係咪一切恢復翻你 back up 嗰陣嘅嘢啊？你聽唔聽我舉過好多個例，係咪？而家個醫學咁進步，到咗以後發明咗，只要我保持我嘅基因、我嘅血液樣本、我嘅骨髓樣本，我所有嘅嘢一個唔該，我而家老咗啦，周身病痛就唔使聽，因為當年全個麻，通通翻嚟，我成個 body 翻18歲，好過食藥，係咪先？好過醫生去同我乜乜移植啊，就點解又割咁忽呢度啊，補咁忽，乜都唔使做。嗱，呢度割咁忽，補咁忽就係你揾唔同嘅 software 啊，呢個咩 utility 啊，蟲又話俾你咁，阿輝又話俾你咁，隔離阿德又話俾你咁，咁你就無所適從。咁而家你咁做嘅時候，咪成個翻轉頭就成個複製人咯，係咪先？所以呢個就係一個好嘅問題。咁呢度係有排做嘅其實。OK， 有排做，咁佢就會等一個巨無霸嘅花喺嗰個比較地方。咁如果你用個 True Image 啊，或者係其他嘅都大同小異。OK， 但係而家佢咁樣做嘅時候咧，變咗個 True Image 嗰個可能咧又個市場又細咁啲啦。點解咧？因為即係佢會同你做緊好多嘢。OK， 尤其我頭先講嘅嗰樣，即係你嘅意思就係，如果 XP 咧就要用軟件，如果係Windows 7咧就即係而家可以用嗰啲 DVD 或者 CD。哦 ，XP 都唔係軟件，軟件係輔助性質。係啦，即係你話，即係差唔多影翻張相啊嘛。唔係，嗰個軟件只係指個路向，你仍然係 XP 係3樣嘢噶嘛。你有嘅 XP 嘅 Windows 嘅嘢，你要一個 floppy disk 去做個 ASR， 你仲要 save 你嗰個 file 嗰個 BKF file 喺 somewhere，but not C， 即係3樣嘢一齊。咁嗰隻 Windows 嘅碟係100%原裝 Windows 嘅碟先得，咁所以就導致好多 notebook computer 其他做唔到啦嘛，係咪？佢冇碟俾你啊嘛，係咪？咁嗰隻 floppy 咧就係指條路俾嗰個 CPU 行嘅啫，嗰個 file 就唔喺度，睇翻嗰個原來當家啦，嗰個 positioning 嘅作用嚟嘅啫。OK， 咁但係而家咧嗰隻碟 floppy 嗰隻碟仔佢就冇唔需要啦，咁所以而家嘅 computer 佢完全可以淘汰嗰個 floppy disk。已經冇作用啦，舊時 XP 仲可以姑息佢，因為某種場合仲要用。OK， 如果你唔用 ASR 咧，咁亦都冇用㗎啦。OK， 好啦，咁如果做咗 Vista 嘅時候咧，你就可以用 Vista 嗰隻 Windows 嘅碟嚟開機，但係 Vista 就冇整一隻開機碟俾你啊嘛。但係而家 Windows 7就整埋同你整隻開機碟啊嘛，係咪先？係嘛？咁所以變咗你話好又唔好或者咩咧，就好難去。OK， 咁所以變咗呢度咧就好金整嘅，我就唔好理佢走去做先。咁如果突然間你去翻頭先嗰度。